一粒去個袋度，跟住我想問，三粒減走一粒，咁仲幾多粒喺度？係啦，呢個一粒兩粒。我好似計錯數，唔好意思。呢度係第一粒，呢度係第二粒，呢度係第三粒，第三粒擺落個袋度，跟住有幾粒？叻仔，呢個係一粒兩粒。好似又計錯數咁咩？得唔緊要，我將佢做到今晚12點都得嘅。喺呢度一粒，呢個第二粒，等陣先，呢度兩粒，呢度係第三粒，第三粒擺落去個衫袋度，跟住仲有幾多粒喺度？兩粒、三粒、一粒、兩粒、三粒，望下先，呢度係，咦，有波掣嘅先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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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多謝，等陣先，係啊，收翻埋先，收翻埋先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只不過係前奏嚟啫。我想請你哋填咗個小題出嚟，我一齊變翻上嘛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好嘅話咧，咁我會數3聲，跟住你舉手，跟住笑得最開心好冇？係幾多？要笑得最開心嗰個，係啊，要笑得最開心喎，得唔得啊？咁嗱，舉住，跟住 hold 住我，望住你，俾大家揀好冇？好啦，準備好未？準備，好，1、2。咁醒嘅你哋，好準備，好啦，1，跟住到幾多啊 ？OK 好，2、4、3啊，唔好意思，好3，好舉住，唔好喐，笑得最開心個樣。2，大家望啲樣係呢啲樣係啦，呢啲樣啊，你點唔笑嘅？我知你㗎我。OK，Hello， 你笑，好似未笑得住佢。OK， 唔緊要。OK， 好。呢個小朋友，你望下大家個樣先，行出嚟先。笑得啱唔啱心呢個樣 ？OK 嘛 ，OK 好。Hello， 你好啊。